神農之旅大旅遊，今日帶大家去正定古城東城牆。東城牆一般咧5點鐘咧就會開燈噶啦。白雪皚皚，啱啱開燈，依家望住咧就係東城牆，喺個視頻後邊咧，即係我拍攝嘅後邊咧就興榮路。呢個時間呢，下班時間啊，塞車塞車得好犀利。我喺趙雲廟呢，5點鐘行過嚟，行到依家5點17分咁佢啱啱開咗燈冇幾耐，好入去上城牆呢度興榮路下班時間非常塞車。好，由呢條爛木棧道行入去，有好多木板爛咗㗎。好不好玩，小妹妹？你好嗎？開心嗎？拖住啦，靚女。可以有鐵線啊！打橫呢邊積雪特別犀利。
咁依家我哋喺呢邊入咗嚟咧，上到嚟呢度係盡頭噶啦。咁啊，另外咧要由另外一邊上嘅啊。所以呢邊咧比較上係一啲雪鋪得多啲嘅，因為冇工作人員清理啊嘛，同埋會感覺到啊呢度一破舊啲嘅。細心留意啊，呢啲唔係石嚟嘅，呢啲唔係石嚟嘅，一纖維嚟嘅。嗱，呢度有個窿睇到啦。嗱，呢纖維嘅，鑿咗人哋個窿啫。啊，呢纖維嚟嘅，啊。人哋修補好，佢哋又真係鑿人哋。好啦，我哋翻落去，再去另外一邊揾入口啦。嗱，迎旭門呢邊咧，上咗去咧就係掘頭噶啊。迎旭門呢度上咗去，靠右上啊，上咗去之後啊就係掘頭嘅。好啦，依家我哋上東城牆啦。啊，呢邊咧就係正常啲旅遊人士咧，就由呢邊上嘅。迎旭嗰邊咧上咗去掘頭嘅。嗰邊係俾馬行嘅，我哋呢度係俾人。但係呢度睇唔到路，其實睇得條路咋係咪啊？淨係得呢條路啊，先係呢條。因為入夜睇唔到馬道為止條路啊。咁咪人喺度行咯，呢啲馬咪拖住佢呢度掘咗一個位，跟住話俾你聽呢個位。咁我呢啲人喺度，你合馬係咪啊？合唔合啊？夜晚上去城牆啊，係黑掹掹嘅，因為呢邊同南城牆唔同，南城牆咧有晒燈光，有晒城。嗱，鏡頭直望嗰邊咧就南城牆嗰邊啦。好啦，跟住行上去望一望噶啦都要。大想哦，唔上得嘅係嘛？上得，我哋鎖咗添，上得嘅。離遠望到呢個閘要係唔俾上添。
哇！呢個城牆下低啊，好熱鬧啊！大排檔啊，火鍋啊，多的是。好似啲風唔喺旁邊，可以影到個星體。好啦，神龍之旅大旅遊啊，正定古城、東城牆同埋東南角台嘅視頻呢，就介紹到嚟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啊，要行翻落嚟之後啊，行翻小路去翻南門嗰邊啦。正定南城門夜景。嗱，剛才咧，我哋就由東城牆跟住經過東角台，就由上高一路行過嚟，行到中段咧，我哋就落咗嚟啦。因為呢一段咧，南城牆呢一段咧，我行過好多次啦，所以今晚都費事上去拍攝啦。咁呢個視頻咧就會接返13號雪下嘅南城牆視頻俾大家睇。三關紅鎮，長樂門。